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傾夢傾情嘅節目，我係林在 Presence。咁咧都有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咧，未試過做 solo 嘅直播啦。咁啊，今日咧就藉住啦，我同呢一個心靈拼貼係啦，連結咗3年啦，呢一個日子咧，希望咧就能夠去同大家去見個面啦，去分享翻我喺心靈拼貼呢一個旅程嘅路上咧，有啲咩嘅得着啦，同有啲咩嘅故事同大家去分享嘅。咁啊，Hello， 見到 Armandy 啦，見到 Soul Alchemist 係啦，同埋雙 M。Hello， 係大家好啊！非常之歡迎大家係啦嚟到呢一個直播啦。咁咧大家都可以望到咧我咧專登就擺咗我一部分嘅心靈拼貼卡喺度show 翻俾大家睇都要同大家咧講翻聲先係咪大家話即係聽唔到聲啊？冇聲，有冇我見到阿張話冇聲喎，其他朋友仔聽唔聽到我把聲㗎？睇下大家有冇其他朋友仔聽唔聽到，因為我就開咗咪㗎啦，聽到係嘛？Soul Alchemist 話 Yumi 話聽到喎，張嗰度可能咧你要再出去入翻嚟睇下，可唔可以聽到嚇？係啦，咁應該照計應該我個 operation 應該暫時我見到都開住嘅，係啦，咁我就繼續講啦咁咧係啦，大家都睇到啦我都擺咗一啲嘅心靈拼貼圖卡喺度啦，咁都係我部分嘅一啲圖卡嚟嘅，咁我都要同大家講翻啦我哋心靈拼貼咧其實係用一啲嘅雜誌啦或者啲圖片咧係嚟做卡嘅，咁呢啲圖卡咧其實都係個人使用嘅，我哋咧都尊重翻攝影者啦同埋咧一啲版權，咁所以咧我哋咧純粹係個人使用嘅啫咁樣樣。好啦，咁講關於心靈拼貼啦，唔知大家咧對心靈拼貼啦有冇一啲認識？咁樣我都同大家去簡單去介紹一下心靈拼貼先啦。心靈拼貼咧係由呢個美國嘅心理學家叫Sina Frost 女士咧係發源於佢嗰邊嘅。係啦，咁一路啦呢幾十年咧就一路咧去發展啦。其實咧呢一個嘅心靈拼貼呢個體系咧已經咧就全球好多個國家咧都有係去有好多 facilitator 我都係其中一個 facilitator 啦，係去推廣翻分享翻呢一個身心靈嘅工具咁樣樣。係啦，咁心靈拼貼其實咧佢有3個 I 嘅。係啦，佢個體系咧就有3個 I。I 係咩咧？就係我哋咧就會用直覺 intuition 係啦，去選擇一啲嘅圖像 image， 然後透過我哋嘅想像 imagination 係啦，去同圖卡咧係做一啲拼貼，跟住咧再同佢去對話連結，從而咧就讓我哋咧更加去認識自己嘅我哋嘅內在咁樣樣嘅。咁點解我會接觸到心靈拼貼咧？咁其實咧，我都其實喺17年咧都聽過有心靈拼貼呢一個咁嘅工具㗎啦。咁但係咧當時咧我就未結緣有時都係咁嘅。我哋聽到一啲嘅信息或者係咧一啲嘅接觸到一啲嘢咧，我哋未係 align 到嘅時候咧，咁就當時都冇去接觸啦。直到我喺21年。係啦，21年嘅時候咧，當時咧可能大家聽過我關於夢故事啦，咁咧夢又揾上我，然後咧同時榮格啦有好多關於榮格嘅信息一啲嘅資訊咧，無啦啦咧就好似揾上我咁樣啦，咁我就開始進入咗係啦一個夢同潛意識嘅一個歷程啦。同時喺嗰個時間啦，咁我就喺度諗啦，除咗夢境之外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工具？係用榮格我哋心理學大師係啦，榮格嗰個嘅體系去用嚟做去幫助人或者幫助自己嘅咧咁樣樣，咁我就上網去揾咯。咁咧我就揾翻，心靈拼貼喎，我曾經好似似曾相識都聽過呢一個咁嘅名稱嘅，咁我就再去 explore 下啦。我覺得嗰個時間就係時候咧要去了解同埋接觸啦。咁當時咧我就揾咗一位心靈拼貼指導員啦，Dolphin 啦咁咧佢就係一齊咧即係佢就教我啦去
做一個 2 day 嘅嚇，一個2天嘅一個入門嘅課程，去學習心靈拼貼佢個體系咁樣樣。咁咧好有趣嘅，咁啊當時咧就做咗第一張卡，係啦，第一張卡當時咧我好記得啦，嗰時係2022年。2022年當時咧疫情都好犀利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嗰個課程咧一路都褪啦嚇，咁個實體都做唔到，最後咧就做咗一個嘅 Zoom 嚇嗰個形式咧去上課咁啦。但係咧發覺咧其實咧 Zoom 咧完全冇咗嚇呢一個心靈拼貼佢個威力啊！我當時咧就做咗第一張呢張卡咁樣樣，咁咧因為由於嗰陣時疫情都幾嚴峻嘅時候啦，我同屋企人咧其實都比較少見面啦。當我咧用一個快閃嘅形式，快閃即係話咧我哋咧係用一個直覺去揀圖像，係啦。首先我哋會揀一啲人物嘅圖像，然後咧我哋咧就會將個人物退地，然後咧就賦予佢一個新嘅背景，係啦。我見到呢兩個應該我覺得佢係一個母女嚟嘅。我當時咧見到一個媽媽同埋一個佢嘅女兒咁樣呢個圖像咧，我即刻咧即係眼眶都充滿咗淚水啦。因為咧我突然間咧就 connect 到我同媽媽都好一段時間冇見咯，原來我都好掛住屋企人噶喎咁樣樣。咁樣我覺得哇！我冇諗過，原來即係圖像係可以讓我哋連結到我哋內在一啲嘅情緒先啦。首先就係咁呢樣嘢，我覺得都好 amazing 嘅。但係咧，當我將呢張圖卡啦呢個人物啦賦予咗一個新嘅 background 一個背景之後咧，我再做一個開卡嘅動作。開卡嘅意思咧，即係話我哋咧會同呢個圖卡做一啲對話嘅時候咧，咦？呢個圖卡咧俾我嘅信息咧又完全唔同咯喎，係啦。呢張圖卡咧其實佢叫做回家，係啦。我咧就代入咗係呢一個角色，我咧係一個心靈嘅心靈嘅領航員嚟嘅，係啦。我就會帶住身邊嘅人啦一齊共同咧係去連結佢哋自己嘅內在。翻去內心嘅家呢一個咧就係我第一張嘅心靈拼貼圖卡，而呢一張卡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張卡嚟嘅。我哋好多時都係話第一張卡咧，其實咧對你嚟講都係非常之有意思同埋係好 powerful 嘅一張卡，係啦。咁我就同大家分享翻呢一張卡啦。咁咧一路啦，我一路就喺度做呢一個嘅圖卡啦咁其實我自己細個咧都係好中意咧做一啲嘅剪貼嘅嘢嘅，係啦。細個畫畫反而咧唔係咁叻啦，反而好中意做剪貼嘅。啲鉸剪咧剪到咧手指起枕咧，我都即係樂此不疲咁樣樣嘅。所以咧可能我同呢一個心靈拼貼咧嗰種結緣咧，都係可能源於咧我小朋友嘅時候咧，都係對呢啲剪貼咧都係好有濃厚興趣，而即係我好似翻去當時嗰種好純真好單純嘅一種嘅快樂咁樣樣。咁當然啦，其實呢一個流程咧好似真係好簡單好簡單，但係咧其實咧佢係完全可以咧將你帶到去一個潛意識一個狀態，讓你同你自己內在一個對話。咁我作為一個解夢師啦，其實我經常都會做一啲嘅內在探索啦透過夢境內在探索啦，而透過心靈拼貼咧，我發覺咦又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嘅模式去同我哋自己去連結嘅喎，咁樣樣一路去做好多唔同嘅圖卡，係啦，亦都覺得哇好有趣喎！嗰個我開頭咧，我會多做一啲快閃嘅卡嘅，我覺得純粹見到一啲卡或者見到一啲圖，咦好有感覺喎，咁我就純粹做啦，冇乜意識去做嘅。然後咧開出嚟啲卡咧，都會有一種哇好特別喎，佢竟然同我講呢啲咁嘅信息喎，所以咧係好好玩嘅。咁一路做嘅時候啦，越做越多啦，係啦。我而家至今啦3年咧就做咗220幾張嘅圖卡咁咧我哋咧點樣連結我哋嘅圖卡咧？就好似其實咧坊間一啲嘅神諭卡咁樣樣可以咧每一日去抽一張卡，你可以咧問一個問題嘅問一個問題去諮詢下圖卡咁樣樣嘅。咁好有趣嘅，我哋都係透過一啲嘅共時性啦，有意義嘅巧合係啦，
透過抽卡咧，我哋咧有時都可以去獲得一啲好有意思嘅一啲嘅信息嘅喎。係啦，我哋咁樣去連結啦，其實係好好嘅，因為即係坊間嗰啲嘅 Oracle 卡當然都 powerful 啦，但係遠遠不及啊！我真係我自己都覺得我雖然我都中意抽卡，但係同時我覺得心靈拼貼咧嗰個 power 咧係獨一無二嘅。Hello，阿伍生卡啦，Hello 你好啊！咁咧歡迎嚟到呢一個心靈拼貼啊！我和我的心靈拼貼我都未講我今次嗰個 live 嘅 topic， 我和我的心靈拼貼係啦。咁講翻啦，係啦 Oracle 卡同埋心靈拼貼圖卡，因為心靈拼貼圖卡咧係你自己創造嘅一個圖卡嚟嘅，係獨一無二嘅，係專屬於你嘅。咁所以咧，其實佢當中嗰個嘅能量又或者佢當中嗰個嘅信息咧，其實係完完全全就係喺你潛意識當中所結取出嚟嘅一啲嘅信息嚟嘅。咁所以咧，嗰種 powerful 咧係真係要大家去親身去感受，你先至會體驗到嗰種力量。咁每一日都我都會可能問下今日可能有啲事情喎，有啲乜嘢圖卡係可以支持我嘅咧？有啲咩圖卡會帶俾我一啲嘅指引嘅咧？有啲咩圖卡係會俾啲安慰我嘅咧，或者俾啲勇氣我咧？我哋都可以咁樣去詢問我哋個圖卡咁樣嘅。再進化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真係如果心裏邊真係有一啲糾結、有啲問題嘅話唔係淨係一張卡，可能3張卡有幾個唔同嘅圖卡可以幫助你去回答一啲問題嘅喎，咁樣或者咧，甚至乎圖卡同圖卡之間咧可以做一啲對話嘅喎，可能係一個例如俾我舉個例子啦，可能係一個好守時嘅一張卡，或者係同一個好懶散嘅一張卡因為我哋咧。內在其實咧係有方方面面嘅，我哋會有可能守時嘅部分，我哋會有懶散嘅部分。守時同懶散，當佢哋去溝通嘅時候，佢哋又會點樣咧？又會擦出咩火花咧？或者係有啲乜嘢嘅 message 帶俾到你自己咧？咁樣咁，所以咧係一件好有趣、好好玩嘅一個工具嚟嘅。咁除咗每一日我哋可能恆常抽卡啦，目的都係希望咧能夠多啲同呢一啲圖卡連結讓佢哋咧當中佢哋嗰個特質咧能夠再出啲同你咧更加 friend 啲你先能夠咧去善用呢一啲咁嘅 energy 嘅。係啊，頭先所講啦，我哋其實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特質嘅，我哋內在好多唔同特質啦，我哋外在好多人事物啦，其實都係建構咗我哋呢一個成個人生或者係成個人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我3年已經有200幾張啦，其實咧你可以做即係千萬，我唔知會唔會有人做1萬啦，咁但係你係可以做無限咁多張圖卡，因為咧我哋嘅面向真係好多我哋亦都可以透過圖卡，我哋去接納我哋就陣間我都會再講有我個生命故事最後先講接納我哋每一部分每一部分我哋人生每一部分，我哋內在每一部分嘅一啲嘅面向，從而咧一路整合自己我哋人生啦，就好似榮格所講一個個體化嘅過程一個自我與實現嘅過程呢一個心靈拼貼咧，我覺得咧真係完完全全咧係可以好具象化，將咧榮格所講呢一種自我實現、自我整合嗰種嘅過程咧，係用一個好具象嘅形式咧去實踐出嚟。我覺得其實咧，我呢3年咧一路去用心靈拼貼圖卡啦一路用咧，我發覺我自己嗰個用嗰個嘅方法啦，或者係嗰個深度咧，已經係出現咗一個變化喺度嘅。咁例如啦，之前啦都所講啦我會好單純不如就做一啲快閃卡係啦，即係純粹有感覺就做啦。而家咧，我發覺咧，可能都因為經常會同內在做一啲嘅工作啦 inner work 啦、夢心靈拼貼等等啦，而讓我咧越嚟越能夠覺察到自己嘅內在
咁所以咧，我發覺啊，我開始可以咧係有意識啦，開始有意識啦啊，我想做某一張卡去支持我喎，咁樣樣嚇。我哋越嚟越多嘅機會咧，就係透過呢一種咁嘅模式咧，係去做卡嚇。有意識啊，我好想做一張卡咧，同佢連結喎，我好想去了解自己呢一部分嘅我喎，佢會點樣同我去溝通咧？咁樣樣，所以咧開始越嚟越有意識去做卡啦。咁啊，真係咧做卡嗰個 list 咧係即係長到咧長到不得了嘅。咁不過咧好多時我哋都要有緣分嘅嗱，即係啲圖咧。你知啦，大家嚇即係無紙化啊嘛嚇，越嚟越咧都開始咧雜誌啊，或者係一啲嘅小冊子啊，都越嚟越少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咧，自從成為咗呢一個心靈拼貼指導員啦嚇，喺2022年咧學習咗心靈拼貼之後啦，喺同年咧我都成為咗心靈拼貼指導員之後咧，覺得哇〜都真係咧要儲一啲嘅雜誌啦，除咗讓自己去繼續去做我嘅圖卡之外咧，咁當然咧都希望能夠同其他人分享呢一個咁好嘅工具。咁所以咧，其實我屋企咧係有都唔少嘅雜誌嘅嚇，咁呢啲雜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好珍貴嚇。每一個圖咧，我都會覺得哇，即係當你真係需要嗰張圖嘅時候，佢喺你面前出現嗰時候，嗰種興奮、嗰種感動咧係難以言喻嘅嚇。咁所以咧，其實我都發覺自己開始越嚟越同一啲圖像啊，一啲嘅呢一類咁樣嘅圖像圖畫啦，或者係一啲嘅hard copy 嘅一啲紙本啦，越嚟越咧好連結嘅感覺，甚至乎有時咧發夢咧，我都好似喺度做緊卡咁。陣間都會再講少少關於夢同呢一個心靈拼貼嗰個關係，因為我覺得咧呢兩個真係咧好正嘅，呢兩個夢幻組合，我覺得真係一流咁樣樣。係啊，講開夢都係啦，即係頭先所講啦，即係榮格揾上我，所以就開始進入心靈拼貼嗰個嘅歷程啦。同時咧喺上呢一個 2 day 我第一次即係21年22年22年3月嘅時候咧上 2 day 嘅時候咧我先知道原來咧可以用心靈拼貼做一啲夢卡㗎喎嗰一下咧，我就突然間咧覺得我揾到一個工具啦，我找到了嗰種感覺啦，覺得哇，我一定要將心靈拼貼同夢連結埋一齊去推廣，又或者去分享俾大家，因為我一路嘅實踐啦，陣間我都會講咧，就係哇，真係非常之好玩嘅夢同心靈拼貼呢一個咁樣嘅用法係非常之好嘅咁樣樣，咁係啦，咁講到我哋係啦一啲心靈拼貼其實佢咧當中咧都分咗唔同嘅類型嘅喺個體系當中咧，佢都會分唔同嘅類型。不過我今日咧我唔講佢當中有咩類型啦。想知道嘅話咧，大家咧其實日後可能我會開一啲班你哋都可以有興趣嘅話，可以私信我話我知。咁我咧都會即係讓大家知道心靈拼貼內在嘅體系。不過咧我簡單而家今次咧我同大家咧簡單分享一下我哋點樣去做一啲卡咧，係乜嘢類型嘅卡咧咁樣樣。咁例如啦，之前咧都參與咗咧一啲嘅退休即係呢個心靈拼貼退休營咁樣啦，都有可能係有唔同嘅 topic 嘅，例如係內在小孩咁樣樣。係啦，咁咧就都做咗好多唔同嘅內在小孩喎。大家咧可能以為內在小孩會唔會咧就淨係得嗰啲好慘啊？咁當然我都有嘅受傷小孩咁樣樣咁即係每個人都曾經都會經歷過受傷啊，呢個好正常啊。咁但係同時內在小孩都會有一個嘅開心小孩啊、天真小孩啊、Wonder Child 一啲嘅好神奇嘅小孩啊。咁我當中都會有嘅 share 俾大家啦。咁咧就係我呢一張啦呢一張好正嘅，我覺得呢一張呢一張咧好得意㗎。我見到呢個妹妹咧，我覺得哇好可愛啦，同埋咧佢嘅冬菇頭咧同我以前細個咧係一樣㗎，咁所以我覺得哎呀好可愛啊咁樣啦。咁咧呢張咧就叫做呢一個嘅快樂嘅童年啦，係啦，見到咧都好 colourful 嘅。咁其實覺得我都有即係
經歷過快樂嘅童年啦，咁所以咧我都要咧 show 有一張咁樣好天真無邪嘅卡咧去做出嚟啦。另外咧show 翻呢一張係啦，呢一張嗱呢一張卡咧個妹妹咧係左腰嘅，佢用左手寫字嘅，或者係啦寫字咁樣啦。咁咧都好觸動我嘅，因為咧我其實係左腰嘅嚇，咁但係咧即係幼稚園嘅時候咧就老師啦就打我手板咯，打我手板啦就唔俾我用左手寫字，咁啊就 tune 咗我嚇，即係我日後就成為一個寫字用右手寫字嘅人咁樣啦。其實一路咧我都幾戚然㗎對呢件事嚇，我會覺得即係我個天性就俾人即係咁樣就 tune 咗啦，同時會覺得我係好似一個受害者咁樣啊，有一種受害者嘅感覺啦。咁咧呢張卡我做嘅時候咧，都後面好似有個即係城堡咁樣啊。我覺得好似咧，我好似想好捍衞翻我自己作為一個左腰人嘅一個感覺啊！我好想讓人知道我係左腰，我係想做翻自己咁樣。咁但係咧，當我同圖卡溝通嘅時候咧，佢嘅俾緊個 message 咧就係話其實我唔係一個受害者嚟嘅嚇，只要你善用翻你嘅左手就得㗎啦，你盡情去用咯嚇。你而家呢個 moment 嚇，你去創造啦，你唔係受害者，你係一個創造者，你去創造啦，你去用你嘅左手啦，你要用你嘅右腦啦嚇，去 create 一啲嘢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又俾咗一個 power 我，其實我唔需要捍衞啲咩嘅，我用佢咪得咯，我善用佢去發展佢嚇，去讓佢發光發亮咁就 OK 嘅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好有趣嘅，我哋做嗰啲圖卡之後咧，其實得出嚟有時嗰個 message 咧係你會覺得好 amazing 嘅，你會覺得咦係喺你意識上面你冇諗到一啲嘢嚟嘅嚇，所以佢就係俾到你一種咁有趣嘅經歷啦，而呢啲咁樣嘅特質啦，或者呢一啲咁嘅 message，其實就一路去陪伴你嚇，陪伴你去行你個 journey 啦嚇，你嘅人生嘅 journey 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好玩嘅一件事。咁跟住啦，我點樣再善用咧？最近咧，我發覺自己咧有啲位咧，我覺得自己好似需要去捍衞嘅嚇，有啲位我覺得我要去。頭先所講係有捍衞啦，咁但係我另外一部分咧，我覺得好似我感受到自己好似有啲嘢需要多啲力量喎，我需要一啲 call 一啲卡啊，係啦，哎呀，我需要咧好似咧斑馬咁樣，斑馬咧，我要一啲力量去讓我自己咧可以去同人與人之間可能一種一種可以 fight 到一啲嘢定係點樣嘅時候咧，我就call 咗我呢一張。呢一張好緊要，呢一張係憤怒的公牛，係啦，一種憤怒一種憤怒嘅 energy 嚟嘅。咁其實我一路其實對憤怒呢一個 energy 其實係唔懂得去用佢嘅。大家可能會覺得憤怒梗係唔好啦，係嘛？我自己成日都覺得憤怒係唔好嘅，所以我係唔識用啦，同埋我壓抑咗好多憤怒。然而憤怒其實佢背後係有好大嘅價值嘅，而且佢個力量係好大嘅。我哋係點樣去用佢嘅力量嘅啫？咁呢一個係一個憤怒為首嘅一個力量啦。佢咧有啲馬仔嘅，其實佢個馬仔係邊啲咧？Say no 係啦。我哋要有夠力量，我哋先至能夠 say 到 no 嘅。呢個energy 一定好 power，我哋好 powerful，我哋要用，我哋有自己有內在嘅力量嘅同埋可能係一啲健康嘅界線係啦，我哋需要一啲健康嘅界線去劃清清楚咁樣咁好多嘅我哋有時就係啦我以前一路我都唔係好識嘅，我開始慢慢咧同啲卡咧 friend 啊嘛，開始知道啦，原來我係覺得原來我有好多伙伴喺身邊嘅喎。當我可能日常生活我需要某啲嘅力量嘅時候，我咪有咯，我其實擁有呢啲力量嘅喎，我不如 call 翻佢哋出嚟啦，我就會覺得我一啲都唔孤獨，我係可以同佢哋同行嘅，佢哋係會幫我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呢一種
同圖卡去應用圖卡嗰種方法咧，我覺得哇好正啦，好幫到我喺日常生活咧點樣去面對一啲面對好多嘢㗎，方方面面唔一定話真係要同人去 fight 定點樣啦，而係好多方面可能我哋可以温柔嘅一面，我哋又可以展現啦嚇，堅定嘅嚇温柔而堅定嗰種狀態，亦都可以㗎嘛。咁所以其實係係你可以你想喺邊一個情況下去運用你嘅內在嘅資源嚇，咁你就好具象化，見到啲圖卡你就知道係啦，我可以用佢啦咁樣樣。咁係啦，講到去呢一個夢卡，頭先講到夢卡啊嘛，咁咧其實我喺呢3年內都做咗大概10張嘅夢卡嘅，係啦。咁點做咧夢卡咁樣樣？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咁我哋會係發夢啦，我哋平時會發夢啦。咁有時當然揾解夢師解夢，當然係非常之好啦嚇，我都係解夢師嚟噶嘛。咁同時咧，我都會咧同人去做心靈拼貼夢卡咁樣樣嘅。解完夢之後咧，我哋不如咧就做張卡，讓你嘅夢具象化嚇。具象化之餘咧，可能透過咧我哋開卡嘅時候咧，又會有一啲嘅新嘅 insight 俾到你嘅喎，咁樣樣。咁咧我可以 show 翻啦，我其中一張嘅卡啦，呢個啦，不如呢個都有趣嘅，呢個都近嘅，最近做嘅，咁就係呢張咁樣樣。咁樣話說咧，我就上年年尾嘅時候啦，咁就開一啲課程嘅時候啦，或者工作坊啦，咁樣嘅時候咧都覺得哎呀〜成日都會㗎，都會有一種焦慮招唔招到生啊？招到幾多啊？即係經常咧，即係事前都會有呢種嘅焦慮。咁我就唔得，我又要問下我潛意識先，問下潛意識呼夢，我就用呼夢嘅方法，係啦，就問潛意識我今次應該點樣先至可以有效收生咧？咁樣樣，咁我就瞓覺啦咁潛意識咧就會透過夢去話我知嘅嚇，呢一個方法咧亦都係我經常同我啲服務對象去用嘅一個方法，問問題，問潛意識問題。咁好啦，咁當晚當然因為我同潛意識真係好 friend 噶嘛，咁所以咧佢真係即刻會答我嘅。咁佢答咗我啲咩咧？咁呢個夢咧就係我見到係有一個嘅叫做private chef 㗎。即係上門去幫啲屋企有煮餸嘅一個人，一個 chef 咧，一個廚師咁樣。佢唔係喺餐廳度煮餸嘅佢係上門去煮餸嘅咁樣。我覺得好有感覺其實係一個畫面㗎咋就係咁樣嘅感覺。但係同時我覺得我知道嘅我有時係咁嘅，我哋係感受到呢樣嘢其實佢答緊我。咁答咗啲乜嘢咧？我就知道啦我再做埋張卡，我就更加清楚啦。潛意識同我講咧，我其實唔需要太過焦慮啩。其實問呢個問題就係話招生嘛，關於招生嘛。其實咧，佢唔係直接答我呢樣嘢，佢係再近一步同我講，我作為呢一個解夢師，或者我作為而家去發展我呢一個嘅business 嘅時候，我個定位喺邊度咧？佢話俾我聽咧，其實我個定位咧唔係喺一個餐廳入邊嘅廚師去 serve 好多個人去做一啲好叫做量產啦，可以咁講量產嘅一啲嘢，而係我係好 tailor-made 嘅，我係 on demand 嘅我係提供一啲好專屬嘅服務嘅，提供一啲好係對方需要啲咩咧，我會提供一啲 tailor-made 嘅嘢俾佢嘅，而人數咧亦都唔係多嘅，唔需要多嘅，即係佢完全係俾咗我一種好好嘅具象化嘅一個 image 俾我我就係嗰個 private chef 咯。我個定位就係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即刻咧成個人咧就好 relief 啦，我就覺得係我明白到潛意識想同我講啲咩嘅時候咧，我開始我放低咗自己對收生嘅嗰種不安啦，或者嘅焦慮啦，我放低咗之後咧，咁學生就嚟啦，係啦，或者係參加者就嚟啦我哋有時係咁嘅，我哋係內在一種糾結咧，
唔能夠去吸引到一啲好事嚟。但係當你咧真係裏外都明白咗件事咧，你成個能量咧又唔同咗嘅時候咧，你就吸引咗啲人嚟㗎啦，你自然就會有啦。咁當時開個工作坊咧，亦都爆嘅咁樣樣。咁所以哇，你話真係即係發個夢，跟住做張夢卡咧，係可以咁 powerful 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不妨如果有夢嘅話即係揾阿林再可以除咗傾下夢咧，做下夢卡啦，真係好正，係啦，真係好好。咁除咗呢張夢卡之外，我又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夢卡可以讓大家去睇一睇先。係啦，咁好有趣嘅，即係頭先我所講，我成日都發夢會做夢，即係做心靈拼貼卡噶嘛咁咧有一兩張卡咧，都係咧好有趣，就係咧我係喺個夢當中咧，我係見到有一張卡嘅，我直情係見到個 image 冇噶啦，淨係個 image 嘅啫。咁我就第二日我覺得咁啊，即刻做咯，即刻做張卡係佢想講啲咩，咁我開卡我就自然知噶啦嘛。嗱，呢張就其中一張嚟嘅。咁當時喺個夢當中咧，我就見到有個女孩子嘅頭，然後咧就有芭蕾舞腳咁樣樣就係咁樣嘅啫。咁好有趣嘅，即係亦都我喺我嗰個圖卡入邊咧，亦都揾到好多即係揾到適合嘅圖像係好共時嘅。我哋好多時都係咧需要啲咩咧其實嗰個資源就喺度咁我做咗張卡出嚟啦，咁都好感動㗎。其實張卡咧我同佢溝通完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我就要揾一個蠟燭點一個蠟燭點咁嗰種感覺係好感動嘅嗰種蠟燭點究竟係啲乜嘢咧？咁我一路就同佢溝通啦，一路去一路一個揾蠟燭點嘅歷程啦，一路係展開咗啦咁樣。所以我覺得哇，好 powerful 喎呢件事咁樣樣啊嘛。所以同大家分享啦呢兩張其中兩張嘅夢卡咁樣。咁呢張都可以講講喎。呢張卡咧好得意啊！呢張係一個大頭嚟嘅一個係啊一個大猩猩嘅大頭咁樣樣啦。咁呢張卡咧叫慈悲卡，係啦，慈悲卡咁樣。咁我記得有一段時間自己好似都會有一種自我嘅批判啦喺度。咁咧好有趣就係嗰晚半夢半醒嘅時候咧，呢張卡咧就出現咗啦，喺我嘅腦海之中出現咗啦。慈悲啊嘛，其實就係咩咧？就係對自己要慈悲嘅咁樣樣。咁好 warm 嘅嗰種感覺即係其實就係當你同你嘅圖卡連結啦，同呢一個你當中其中一部分連結嘅時候咧，你需要佢嘅時候咧，佢就會出現呢一個係真係好感動嘅一件事。我而家都真係好感動嘅感覺。係咁樣樣，咁今日嗰個嘅傾夢傾情咧，就分享住咁多先。咁如果大家有啲乜嘢feedback 係關於夢境，又或者關於心靈拼貼嘅話咧，都歡迎大家咧係留言俾我嘅。咁我都會咧係同大家係多啲去作一啲嘅分享啦。今日咧就暫時告一段落，係啦。咁我係林在 Presence，希望咧日後同大家有機會再見面啦。拜拜。